終於嚟到停車場，哇！成個廣州大塞車嘅喂！哎呀，開咗成個鐘啊，大佬！哦，由出門口嗰度一路塞到一路塞到嚟呢度嘅咧，又會姐雞煲，正啊！呢個要即刻翻動下翻動佢。今日多唔多人啊？今日可以喎，最多。今日可以啊！係啊，呢啲咧要講啊師傅手勢，真係講師傅手勢。真係啊！你睇下，翻嚟仲食嚿蛋糕喎你，咁肥都難啊！我費事切咗佢嗰啲。係啊，佢翻嚟會唔會話點解少咗咁多嘅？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喺歐拉車嘅副駕啦。今日咧其實老婆負責開車，我哋去西朗市場買餸。大家見我咁樣錄影得都知道，其實就梗係唔係我揸車㗎啦。譬如大塞車，幾條拼埋兩條。幾條車道拼埋一齊啊！咁啊呢個時候咧就考驗一個女車主嘅時候。女司機嘅時候啦，跟住行埋係啦，係咪先？咁佢攝埋嚟，咁佢唔夠你攝㗎，係咪先？你睇下，喂，追打佢啊！嗱，呢啲咪滴滴佬咯。唔係啊，佢就係唔讓㗎。佢唔讓㗎，佢唔會讓㗎。人哋交錯通行，佢就係要唔交錯。而且咧，其實佢唔會快好多㗎啫嘛，係咪？刮咗咧就佢全責㗎喎。人哋係呢啲路口要交錯通行㗎嘛。係啊。我行完到你嗰條線，你嗰條線之後啊，到我呢條線，佢就係唔讓你。因為如果前邊係好快咧，佢攝你一個車位咧，情理上都講得通，法理上講唔講得通我唔知啊。但係而家你前邊係塞到咁，其實佢攝你作用唔大㗎嘛，咁冇計啦，係啊，最緊要安全到達就係啦，習慣問題嘅，習慣問題。大塞車都係咁樣嘅，其實最主要呢度塞車咧，就係因為有啲車要過去右邊去金沙洲啊，好塞車嘅呢度廣州，睇住啲車線埋嚟啊！但係我哋冇理由一個星期都唔喐係咪？係啊，行啦喂，行啦喂，你唔使理佢右邊呢個過嚟嘅，佢咁都過嚟就搣咗個牌嘅啦，係嘛？我跟住佢行啦，行下快咧幾多係嘛？快唔到好多嘅啫嘛。哇！又開始塞車啦！我哋試過有一次咧，超級大雨啊，嚟到呢度水浸咁啊，爭啲浮起身。你記唔記得啊？幾恐怖！其實嗰次係最驚啊！我開咁耐車，我點鬼知佢到時咧衝鬼咗佢架車又輕，就全輕都唔掂啊！衝人哋或者我哋受殃及咧，或者上橋落橋，不過最尾又冇事。慢慢開啫。係啊！哇！對面大塞車又係。對面係落去中山八啊，係啊，係嘛？荔灣湖嗰度，荔灣湖嗰度，哇，精彩到！咁啊，平時咧廣州啊，因為平時工作日咧係會限行㗎。咁其實咧有時候，尤其朝頭早啊，啲交通咧係暢順咗好多嘅。但係到節假日咧，咁啊，所有唔同地方嘅車牌咧都係可以入嚟廣州，唔需要任何預先申請嘅。啱先我見到個中山嘅，前邊有個外地車牌咯，睇唔到。呢個中山嘅啱過咗，咁佢哋咧係可以唔需要預約就嚟到廣州嘅，所以咧節假日又會塞車啲，貨車都可以上內環咁嘅咩？呢隻得唔得啊？嗰隻平板都唔得。哇！終於過到嚟芳村啦！呢啲大工地啊，你睇下，究竟幾時整好咧？有排搞啊！呢個係10幾號線嘛？11號線啊？有地鐵有起樓。但係嗰個環迴線仲有10日8日就開通噶咯喎。另外一條線啊！呢個另外一條線。呢個隧道啊，好似係整多條隧道。仲再整多條隧道。今年有幾條隧道開通。如意坊隧道都準備開通，係差唔多，唔係流花路已經開通咗啦，封咗路好耐，講咗成20年都有啊！如意坊隧道真係啊，呢度就芳村啦，唔止20年啊，30年都有發生。呢度係花地灣咯，哇變成咁喎，全部拆晒，以前咪嚟呢度買金魚噶咯，買金魚係啊，個地鐵站都改咗啦，地鐵站仲要改啊？唔係佢係可能裝修啊。
可能係啦。呢度全部拆晒，見到一塊平地，唔係係起緊樓啊！起緊樓邊個買唔知係嘅？富力定係萬科嘅一邊？仲富力啊！唔知係咪萬科咧？萬科好似係都有排搞嘅。有排搞，有車出嚟嘅喎。萬科啊，嗰度都寫住萬科啊，有寫啊嘛，萬科。係樓仲喺度塞緊車，呢度全部都係高樓大廈，芳村邊度啊？嗰邊又係起緊，右邊啊？兩邊都起緊。係喎，右邊又起緊嗰個。有時啊，真係仲塞下。好似珠江新城咁啊！弊在你冇咁闊嘅路咧。呢度又喺度吊雞。你唔係個個開車嘅大佬。係。你呢度有。終於嚟到西朗市場，哇！怪唔得大塞車，呢度又整到成個芳村都係工地。成個芳村都係工地嚟嘅。呢度已經拆成咁咯。以前好似喺呢度可以入得到去，我記得係，但我而家唔好記得。呢度地鐵係嘛？呢條線。A 出口係啊，以前都行得嘅呢度，而家變成咁啦。冇嚟有冇1個月啦？1個月冇嚟就變成咁。星期6日我哋都會出下去嘅，開部車。有啲電雞啊咁行去公交車啊咁咯。好艱難㗎。艱難啊！終於嚟到停車場，哇！成個廣州大塞車咗喂！哎呀，開咗成個鐘啊，大佬！由出門口嗰度一路塞到一路塞到嚟呢度嘅咧，又會入唔到去喎。點辦啊？好煩啊！喐啦！個停車場滿座，停咗過嚟呢度喎，仲要睇下去邊度停車先得啦。哇！精彩到，跟住行啦。下次如果買餸啊，真係未必會過嚟。係啊，唔過嚟呢邊啊。我哋諗住嗰度停車方便，充電又免費。係啊。做乜鬼啊？好似批發。終於嚟到西朗市場，都未試過咁塞車。我可以同大家保證，我開過咁耐車，其實今日唔關係唔係個老婆開事，因為後邊哇塞車塞到瘋狂到不得之了，又有啲懶以為自己手車好叻嗰啲人啦，又攝嚟攝去啦咁樣咯。我接落嚟啊，唔好理佢咁多啦，買餸啦忘記嗰啲事情佢啦。如果以後都係咁，西朗市場真係可能會嚟少啲喎。我哋今日咧咁嘅主力咧，想買啲水果。好買啲水果我哋。邊嗰啲停車位又係塞住晒，入到嚟又停唔到，好瘋狂啊！總之就係啊，唔使充電啊，唔使。即係雖然外邊啲車咁難入嚟啫，但係咧市場一樣都係咁多人㗎，有過之而無不及。呢度係賣馬蹄㗎啦，一年4季都有嘅，大馬蹄4蚊半。於蔬菜方面咧，其實早幾日我買咗啲嘅，咁可以唔使買咁多住都得。呢度係好大嘅，不過咧今日即係而家冬天嚟啦我哋買到幾點鐘要走？我哋4點鐘開車嚟到而家5點半咁滯，真係離譜。要買啲乜嘢啊？我哋蔬菜唔使買好多，買啲瓜啊果啊。既然有揸車，青瓜都仲有嘅。咁嚟到而家凍定咗啲天氣咧，其實價格又仲有節瓜賣添，真係難得啊！買番茄係嘛？俾個袋我。啲番茄2蚊半一斤呢啲天氣番茄好食啊！天氣凍。咪之前3蚊。之前3蚊，而家賣到2蚊半。話用嚟煮意粉咯。我哋啲意粉啲醬咧，就都係用翻啲新鮮番茄，就好少會用意粉醬嘅。咁嗰啲有啲味濃啲，咁但係咧就呢啲就新鮮啲啦，點都。都係攞新鮮㗎啦。冬天就有冬天嘅蔬菜啦，呢啲唔關冬天事嘅，呢啲係外省嘅，河南省嘅鐵棍啦。知唔知啊？我就得嗰2嚿細。就得嗰2嚿係切開嘅。3塊5啊？3蚊半，切開咗嘅。我想要嚿粗嘅。佢想要嚿大嘅，跟住你幫佢切開佢。冇邊整路喎？但係市場一樣咁多人。因為我哋其實好少會咁晏嚟到市場啊！真係比想像中多人。咁好多人咧有啲又揸車過嚟咧，坐地鐵嚟咧，有啲開電動自行車過嚟買餸咯。蓮藕又有南沙嘅，
蓮藕啦，一樣係都清熱嘅，蓮藕咯，爽爽地。呢度加嚿，仲要切啊？切唔切啊？呢度？好，切唔切啊？我老細話得啦。得，咁我就係要一嚿。3蚊9，凍啊！可能好多人嚟啊，買餸翻去屋企食飯，因為通常咧天氣凍咧，廣州人就少啲會出門口嘅，咁啊都係喺屋企食飯多咯。好多人啊，又或者仲有一個情況就係晏咗咯，買西洋菜2蚊半一斤啫喎，啊！啲西洋菜好食啊，無論係火鍋又好，又或者係都係就煲湯啊，各種都得，腍嘅又得，爽嘅又得。不過咧洗咧就多功夫啲。冇，而家冇㗎啦，唔係騎乸啊，沙啊，冇嘅咩？3蚊啦。撈矜貴藥啊，3蚊。可能而家養。咁樣一把咯，大家幾耐未食過西洋菜咧？好似外國都種得到㗎，3蚊。呢啲唔係叫得西洋菜，應該係西洋嚟嘅，有可能。買菜都買咗咁多咯喎，已經嚇。我哋仲有好多嘢買嘅，青瓜、菜花都有，大肉薑3蚊。哦。價格都平咗，有呢個啦，比較細條嘅蘿蔔，紅蘿蔔啊。係啊，買啲薯仔先。又買啲薯仔。好啊，我收埋先。半啫嗱，呢個娃娃餸。係1蚊半，抵食啊！我哋都好中意食呢個。係啊，又襟放又。係，又可以放到一段時間。越嚟越多人嚟呢個市場。係，越嚟越多人啊！市場，大家都好似我哋咁樣大手入貨啦！呢個妹妹陪埋佢媽媽嚟買餸啊，乖女啦嚇。至於我哋個女咧，就喺屋企學術研究中，又係。有1個半啦，要㗎，1個半係呢隻，就喺嗰度啫嘛。啊，就停喺度，係可以停㗎呢度。嗱，人哋都係咁停㗎啫嘛，係咪先？以前就算嗰度未整，都係可以停埋入嚟㗎啦。咁梗係啦，嗰度規範啲。佢升級啊，可能停咁近咧，就可以一買完又再去買過咯，擺低。以前擺嗰度咧就冇咁方便嘅嚇。係咪去買海鮮定買肉啊？之前我去汕頭嘅時候，咪買咗好多牛肉丸嘅，所以今日過到嚟咧，肉丸嗰啲肉啊嗰啲咧肉類就唔會買太多㗎啦。反而咧我嗰邊咧水果買得少啲。今日睇情況，睇下有冇靚嘅水果可以揀翻啲咯。又嚟到買海鮮嘅地方。我哋最中意就係嚟睇下咩價錢。呢度啊賣啲龜啊、水魚啊咁嘅咯，鱷魚肉啊都有㗎。滋寶水魚18蚊一斤，我見到。又或者龜，咁啊魚啊、淡水魚啊咁咯，煲湯好係咪？點煲啊？斬咗佢。哦，老細會幫手斬埋嘅，即係劏咗佢，清理好晒。咁啊仲勁，仲有洋人嚟到買先，哇！真係不得之了啊！仲聽到鱸魚10蚊一條，咁10蚊鱸魚啊！以前我好中意食鱸魚嘅，不過而家係少咗啊。下邊仲有桂花魚，桂花魚靚好多，吊水老虎斑喎，33。你如果喺酒樓食啊？嚟買咪平咯，抵食咯。食得大閘蟹唔多嘅，舊年係經常食嘅，呢度都有大閘蟹一箱箱嘅，又或者咧切開嚟賣魚殼都有，新鮮嘅啲魚殼，筍殼魚、河蝦、跳魚。西浪市場我哋好少行到咁深入，睇得咁慢。大閘蟹，哇，38蚊一隻。
草鯪魚都有15蚊一條，阿老細就喺後邊劏魚啦。前方大家睇唔睇到佢哋喺度等緊咩？佢哋喺度賣緊脆肉鯇啊！阿老細嗱開咗一條新嘅脆肉鯇出嚟，應該魚腩嗰部分吧。咁啊斬咯，嗰啲人咪喺度買翻佢想買嗰一部分咯。中意食脆肉鯇嗰啲咧，趨之若鶩。我哋呢啲人唔識食啊！好硬啊，脆肉鯇咯，係啊。哦，打邊爐嗰啲啊。係啦，脆肉鯇打邊爐。先過咗最好食嘅時候咁樣，開始貴啦，即係到農曆新年嗰陣啊貴嘅，咁啊所以食翻啲河鮮脆肉鯇。你接落嚟去買水果咯。大閘蟹啊，都大閘蟹18蚊、22蚊，今年食得唔算多。有啲係游水嘅，15蚊一隻，精品嘅啊，各種都有。大閘蟹有冇高？12蚊一隻。10蚊。而家係10蚊俾你。10蚊添咋？哦。隻咁靚㗎。唔係啊。有魚生添。寫明下法羅群島啊，咁啊唔需要驚嗰啲其他地方嗰啲污染啦嚇，120蚊一斤魚腩。Hello， 睇乜嘢啊？嚟就到買水果嘅時間，咁啊天啊已經逐漸開始變黑嘅。屋企水果不多，仲有啲蘋果嘅啫嚇，不過橙2蚊一斤咋。2蚊一斤喎，行多2檔先。老樹甜橙2蚊一斤，呢啲係細嘅2蚊半。嚇，好甜嘅，就係睇住呢啲細嘅嚟買嘅。因為每一檔咧，佢都會有唔同時候有唔同嘅貨攞出嚟，品種又唔同嘅，所以咧要慢慢睇嘅。嗰隻江西甜橙冇咁。利息收款3.4元。事情係咁嘅，咁啊我哋啊去好多唔同地方啊買牛肉丸嚟食啦嚇。如果咧講到喺廣州咧買個最好食嘅咧，你估唔到，就係西朗市場喺前邊牛肉檔嗰度咧有一檔賣過牛肉丸，超級好食，仲好過我哋去潮州買。潮州嗰啲係性價比最低嘅啊，滿心歡喜。潮州喎食起身，哇大失所望。咁啊係可能我哋買得太平啦。呢度啊繼續都係水果檔嘅，賣碌柚啦，開始已經有10蚊4個清貨價。哦又有士多啤梨啦，丹東好遠運過嚟嘅，本地啦10蚊一斤。呢個時候咧啲火鍋配料就好吸引，最多人買就呢啲，老細幾好生意。呢啲金桔都開始有賣啦，金桔仔脆皮金桔。嗰隻大啲係嘛？係本地啊。係咁嘅，係咁嘅。以前嗰啲都係咁嘅，幾新鮮啦，可以慢慢揀添啊。呢個差唔多啫。咧今年啲車厘子啊平咗好多，65蚊算唔算平？啱新上市，呢個價格都算合理吧。早幾年咧啱啱有車厘子嘅時候咧，好貴嘅，佢又要喺好遠運到過嚟嘅，喺智利啊好似，因為呢啲係咪我就唔知啦，應該都係。地係平啊，使咗5蚊幾。嗰啲東北嗰啲咧，個運得過嚟，佢係大體好多嘅，但係咧就送禮好，或者你自己做下蛋糕咁啊好。但係其實食起身，我覺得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呢啲好似仲甜啲咧。咁仲同埋嗰啲車厘子，早幾年係賣好貴嘅，而且咧佢唔可以咁樣散賣，一買佢一盒嘅。而家就平咗好多。嚟到而家唔使買啲雪藏
雞翼啦吧。不過唔係啊，好多人咧去 BBQ 啊，而家天氣凍啊嘛，都有一啲人買啊，唔買啦，係啊，全部都係肉丸啊。買咗好多肉丸嚟。係啊，牛肉丸啊，所以呢啲我哋都唔睇嘅嚇，行過就算咯。但係就雪藏嘅呢啲急凍嘅。呢幾個月啲豬肉啊平啊，筒骨都係13蚊斤嘅，龍骨14，合理啊，合理啊。嗱，我哋嗰嚿啊老細斬緊啊，18蚊半，咁啊仲包埋斬啊，幾好，梗係食新鮮肉好㗎啦。呢啲咧雪藏就不必啦。到天冷，羊肉檔又係好火爆啦。大體上圍到係有啲鋪位26蚊咯，今年又平咗，羊排就33。咁佢有啲鋪頭咧，佢就要搭少少嘅，咁啊睇下你問清楚個老闆就得佢咯，即是話33蚊。如果我冇記錯，應該就係講緊係呢一檔，定係後邊嗰檔啊？上次賣牛丸，好好食呢一檔係嘛？就係呢一檔啦。喺廣州我哋買過，我食過，我認為最好嘅就係呢檔嘅。而家買屋企成屋都係成8蚊，梗係唔好買住啦。係，我哋要買雞蛋，個女已經講咗㗎啦，要買啲雞蛋翻屋企。我最後先嚇。已經差唔多6點，個天已經黑齊啦。隔離咧嗰度啊係會做南泰啊，即係海珠區咧食個天台羊煲嗰度咧，嗰個方向嘅。咁啊而家咧，所以啊西朗市場人越嚟越多，可能要升級改造停車場㗎。以往我哋喺呢度買水果，今日喺後邊買一樣啊，其實都係大同小異嘅價錢，唔會爭好遠。通常我哋會喺呢度買橙啦，又係都係2蚊啫嘛。提子都有好多。一段時間冇嚟西朗市場，鋪頭變化唔大，但係就係嗰個停車場係實在恐怖嘅。另外差唔多過年啊，24年即將過去啊，所以梗係要買日曆㗎啦。呢度有飯食。邊度有飯食啊？前邊嗰度有個餐廳食嗰個雲吞麵都幾好啊。呢度又有啦，銘記前邊嗰2個姨咁啊，拉部車仔過嚟買餸咯，幾好噶呢啲生活，即係就好似咧好多住喺元朗嘅香港居民咁去深圳灣過去咁樣買餸咯，一樣啫嘛，係差唔多咁嘅啫嘛。我哋嚟咗成個鐘今日嚟，係啊，好嘅。講下天水圍嗰啲咁坐嗰個巴士過去。跟住去應該係蛇口，應該係話嚇，唔知有冇講錯？如果有講錯觀眾啊，話我知啦。仲有酒賣添。我哋又到買花生嘅時候，紅衣花生啊10蚊，可以試啊，佢試下先咧。即係之前我食蒜香。好就係蒜香啊！蒜香好食呢度，紅衣都可以，紅衣厚肉啲，都係10蚊1斤。混住嚟筆就係啦，混住筆可以嘛？可以同一樣價錢。咁輕稱入去。終於搞掂啦！先咧，我哋就諗住去食啫啫煲嘅，但係咧又係好擔心嗰邊塞車塞到好瘋狂。不如今晚喺度食啦，但係我唔知佢仲有冇正常供應啫。係啦，靚仔食緊糯米飯。嗰啲雲吞麵嗰度食，係啊，啫啫煲都唔怕嘅，啫啫煲好過啦，呢啲早餐嘅，冇乜㗎啦，係啊，冇乜啦。你想食咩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嗰個阿姨食緊瀨粉喎，瀨粉，雲吞麵咁好過啦。呢度仲有水靈角，咁啊老婆咧都話，都係食個啫啫煲算啦。豬咁湯嗰啲啊，行啦。夜嘅西朗市場，好似我哋有一次都係咁夜嚟到嘅，好似。年初嗰陣啊，又係嗰啲鋪頭咧，有好多都關咗嘅。當時行緊呢個區域咯。咁今日都差唔多嘅啦，其實。
先頭咧就大塞車，嚟到而家咧條路咁暢順啊，終於嚟到呢個大家福美食啦。咁佢喺芳村有2間分店嘅，另外一間咧就喺金記五味鵝嗰度隔離嘅咧。我哋咧成日喺金記五味鵝食到咧，好多人都跟住我哋去食啊。其實我哋係依度好停車啲，係啦，同埋都係依度。如果你哋嚟都係依間，可能就腳。因為點解咧？其實隔離就係地鐵站嚟嘅，坑口站，如果我冇記錯嘅就。坑口定啊，今日好似少人啲喎，點解咁少人嘅？執咗。唔係嘛？唔係啊，着晒燈嘅。以往好火爆㗎噃，就係呢度啫嘛。點解會今日？以往係搶住食咁嘅喎，坐晒出門口㗎噃，就係呢度啦。我都唔係，都好多人嚇得我啊！都多人，但係就冇之前咁離譜啦。還好大把位嚇，坐嗰度啦，不如好唔好啊？呢度啦嚇。今晚食啫啫煲，咁先頭咧，我哋啊諗住喺西朗市場嗰度食嘅，但係嗰度咧係半戶外啊，比較凍啊，咁啊所以咧都係入翻嚟室內。同埋先頭咧，我哋睇見，咦點解戶門口冇人嘅嗱？大家睇下正前方啊，我而家知點解啦。有黃線牌咯。因為咧門口太大風啦，坐門口咧頂唔順，咁所以咧好多人咧就好似我哋咁啊坐翻入嚟。更靠裏邊嘅座位啦嚇，呢間係好火爆嘅。附近呢度呢幾間餐廳咧，呢度係最火爆嘅。佢哋食咩？食啫啫煲嚇，咁啊即係嗰啲煲仔菜啦嚇，一掟落去咁樣啊煮熟嗰種咯。今晚我哋食咩啊？選擇多咗啊！菜單更新咗。先第一個啫啫雞煲45蚊半隻，呢個咧幾乎可以講係必食嘅啦。佢係會咁嘅嗱。猛火急攻咁啊，然之後熟咗咯。嗰啲雞咧好似煎過咁嘅。咁啊，除此之外仲有好多通菜啦，30蚊一份，魚卜啦。咁基本上咧諗到嘅嘢咧，佢都可以攞嚟啫啫煲咯。只要嗰啲咧煮出嚟唔出水嘅就得㗎啦嚇。蝦又有啦，魚頭啦，腸粉都有啦，鉗魚煲好食啊。白切豬手桑葉湯。都係用煲仔上嘅，仲有嗱先頭咧，我哋咪睇見魚卜嘅，呢度又有啊。於煮食方面呢個就想食啦，48蚊黃鱔焗飯，好靚嘅嗰啲黃鱔，佢係幼嗰種㗎。仲有包呢個雪花流沙包都係好多人點，因為之前我去洗手間嘅時候經過見到好多人點呢個咯。哇，好香！仲有蓮藕湯、老火例湯。羊辣椒可以啊，就唔要啊嗰個滾湯啊。係啦，要一個湯，跟住咧要一個雞煲，或者要一個煲仔飯。係咯。唔要煲仔飯又或者遮另外一個黃鱔諸如此類咁咪得啦。鱔飯細煲。嗰個雞煲。湯係咩湯？係咪蓮藕啊？蓮藕定係例湯好啊？例湯係咩湯嚟㗎？霸王花湯。霸王花。霸王花好啊，霸王花好啊。霸王花。咁啊雞半隻。雞半隻，再雞半隻。就係咁啦。唔該。都冇人坐啦。係，慣都冇人坐，凍。熱天嗰陣我哋坐嗰個位。仲係例湯，正常啊，霸王花豬骨湯。咁啊飲啖湯好啲嘅。熱辣辣嘅湯。例湯30幾蚊嘅，村係越嚟越旺，其中一個因素咧多美食，好多唔係住喺芳村嘅居民咧都入嚟找尋美食嘅。咁啊原因有好多，咁啊呢度喺芳村買餸係啦，唔係住喺芳村都嚟芳村買餸。咁啊久而久之咧就越嚟越旺，廣州人都係咁啊，知慳識儉慣咗，佢可以嗱好似先頭睇見嗰幾個阿姨咁樣。去買完餸咁啊有揸車咁啊最好啦，冇揸車咁咪坐地鐵咯，係咪先？咁啊翻去芳村啊，我哋隔離屋就係講好多次啊。都係過嚟買餸㗎，隔離嗰一家兩口咪天氣好咪過嚟買餸咯，買定啲餸咁屋企人成星期有得食啊嘛。咁買餸啊，梗係找尋美食啊，又平又靚就係咁啊！咁凍都要嚟啊！係啊，塞車。哇！啲樓盤越嚟越多啊，越嚟越塞啊。係啊，樓盤越嚟越多，我哋見到路上佢揸車嗰陣咧，見到好多地都平晒。因為舊荔灣冇得擺
舊荔灣好難啊，邊度仲起得到屋嘅？唔通移咗荔灣湖啊？唔得嘅，唔得嘅。不過咧，佢一拼咗啦。啲湯嘅味道好濃，但係佢又唔會話好結嘅。究竟我落咗啲章魚定係章魚？可能要豬肉係嘛？豬踭可能會係。嗱，豬肉湯。咁梗係唔會話啲骨啊咁樣煲埋咁咯。但係你要煲得咁上下時間先有咁濃。謝雞煲。正啊！呢個要即刻翻動下佢。翻動佢。今日多唔多油啊？今日可以喎，最多。今日可以啊。係啊。呢啲咧要講啊師傅手勢同心情。真係啊！唔係話次次嚟，好似去快餐店咁食到一模一樣嘅。我哋試過一次唔得嘅，係一次咁巧啊！師傅翻鄉下買大屋咁啊！有一次就追得水汪汪嗰啲嘅，有啊！有一次，今次可以啊。今次可以夠乾身。咁你話有冇油？梗係有啲㗎啦，冇理由冇嚇死人喎。係嘛？肯定有啲嘅，撈一撈佢。油去晒下邊㗎喎，下邊好多油喎。如果佢嗰啲雞腳粗大嗰啲啊，乜嘢？哦，雞腳細隻。嗰啲肉肥雞啊。飲埋碗湯食啦。呢度啲雞咧好好。今次試到啊湯好好，係佢唔係落好多嗰啲味料落去咧，仲食到有呢個霸王花嘅味。嚟咧就揀嚿白肉食下啦，因為我同老婆兩份，梗係冇所謂啊。嗱，就以呢嚿作為一個例子啊，佢係雞髀嗰嚿肉嚟嘅，應該係有少少燶嘅噃。咁咧佢咧仲會有啲糖啊喺下邊，令到佢有少少焦香。好神奇啊！同埋咧，食第一嚿咧一定要小心熱。焦糖色嘅。哦，今日個火候仲控制得好似好咗添。佢係會嫩啊，即係咧雞咧你熟個頭唔得噶嘛。今日仲嫩啲。好好味啊！佢呢度搞。嗰啲鹹甜味係嘛？唔會死鹹，唔會死甜。好食啊！好食。好嫩啊！今日啲肉。呢件係冇皮嘅，但係呢樣係好似有煎過咁嘅感覺，但佢又唔係炸雞咁嘅味道，裏邊仲有肉汁喎，有少少洋葱，呃得個廣州人把口食雞係好難嘅。嚟得呢度咧，大多數人都係為咗呢個雞煲而嚟。曾經有一次，佢唯一我哋點嗰次咧，真係對上有一次係差嘅。試過有一次，係。我話哇，做咩鬼差咗嘅？搞成咁㗎？係啊，唔係呢個水平喎。可能阿師傅翻咗鄉下。係啊。要俾多次機會人哋。今次可以。好正。佢又唔會醃到啲雞好鹹嘅，食落去咧好似白切雞咁嘅，有少燶。大概係咩咧？一個好刺激嘅豉油雞，但係豉油雞咧要煮得好好，佢好似碌過嗰種咁樣樣咯。夠高溫夠。我唔知呢間咧係咪總店？呢間係總店。呢間係總店啊！好似喺海珠區都有一間分店。廣州有兩間。兩間。芳村有兩間，而家好似開多咗一間㗎。係啊，開多咗一間㗎喺出邊。如果咧，你係想食啲啫煲，咁啊，翻到去西華路排隊又唔想，咁咪你有兩個辦法，打架車過嚟，搭車搭到去黃沙地鐵站啦，咁啊打車過嚟，或者再唔係攬啲嘅，咁你喺長實路地鐵站打車嚟都可以嘅，係咪？咁都係10零蚊嘅啫嘛，你睇下呢嚿幾靚，佢唔係燶咗㗎，佢係焦香呢嚿雞髀肉。值唔值得嚟一次？翻到嚟廣州，你喺西關翻得多嚟幾次啦，想再試下啲深入啲嘅味道，就係芳村。芳村咧街坊味，芳村咧甚至乎可以講咧首推。因為有幾間咧拆咗啦，喺外邊街嗰度。係啊。首推真係。以前就煲煲店係嘛叫做定煲煲好啊！好耐啦，好耐又拆咗。係啊，啲冬菇。中市市場對面哇！呢嚿啲肉又嫩喎，呢嚿啊，
呢嚿咯，呢嚿啱喎。真係啊，係嘛？即係到最後啊，真係唔係賺你好多嘅呢啲嘢。食到中後段咧，佢相對溫度有所降低，個口咧嗰啲溫度有升高啦，咁你可以直接夾落等落個口食啦，有另外一種味道。更食到嗰啲焦香嗰啲味。臘味啊，加咗啲臘肉落去。係喎。仲正。啊，咁大膽啦肉仲正啊！啊，真係好大膽喎。咁嘅天。係咯。咁佢已經係落好咗啲醬汁啊，即係豉油㗎啦。黃鱔肯定都要有啦。一定要攪勻佢，如果唔係就會黐底，好似即係個炒飯咁嘅，食起身仲有少少臘肉添。呢啲天氣咪啱啦。喺邊度炒？早幾日啊，有一次直播咧同大家講過，廣州人咧到冬天咧就好需要喺食物上邊咧獲得溫度嘅，因為唔同北方人，北方人咧佢哋到冬天咧入到室內咧又有暖氣嘅，咁佢哋可以好似夏天咁隨正件短衫短褲咁喺間屋行行，我哋廣州人就唔得嘅。咁啊點辦咧？好似我老豆啲怕凍嘅咧，以前咧試過有一段時間晚晚都打邊爐，打到係佢要擺個煲喺面前，就算係烚條菜都好，都係即係要食菜啊嘛，烚完咁樣擺個碟度咁樣嚟食咯，係咁嘅。咁啊慢慢咧就有時候可能會食啲煲啊，出街食啊咁樣咯。嚟食呢啲就正啊嘛。個飯好啊，個飯有嗰啲油鹽飯嗰啲味嘅，但係呢啲台山黃鱔飯嗰啲感覺都唔會話好似順德煲仔飯咁黐底嘅，佢係炒過之後再擺翻落個煲度，再簡單加熱過，佢未必會喺個煲度全部熟晒嘅。呢一樣都會有少少焦香嘅，唔多。正唔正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不過咧，相比之下咧，我都係中意呢個雞煲更多下。唔係講呢個唔好，但係雞煲好好，好耐未食過。都講下交通路線啦。其實呢度咧就好近坑口地鐵站嘅 A 出口，步行過去咧300幾米嘅啫，好近嘅。咁啊步行咧就只需要9分鐘就去到地鐵站嘅。如果你話怕唔識路喎，咁咪打車嚟咯。記住啊，大家福個名就叫做咁咧，就好似香港嗰個茶餐廳個名咁啊，爭個字啫嘛，大家福啊，係嘛 ？A 出口就得㗎啦。咁然之後如果你話坐地鐵係都要坐地鐵嘅，咁你咪因為佢呢度咧屬於1號線嘅，你好方便嘅。1號線咧有黃沙啦，有陳家祠啦，公園前啦，可以喺公園前地鐵站。你話我唔打車㗎，公園前地鐵站到嚟坑口1號線。咁啊過嚟食嘢，甚至乎你話如果想去西朗市場都得㗎，咪西朗站咯，最終埋單131蚊，食唔晒咧，梗係又呢個雞我係最滿意嘅，雞係最滿意嘅。我老火例湯都有意外驚喜嚇，個湯咧佢喺度打包緊咯。我有個4碗嚟翻。食埋嚿骨先至再擺得落啊！你筆啦，你筆啦。嚟嗰陣又塞車啊，而家又塞車，又係大塞車。睇下周圍都起緊樓啊！芳村啊，仲喺度塞緊啊！唉，所以真係開咗成個鐘過嚟啊！今日翻去又要1個鐘。唔知啊。等個燈都要7分鐘，你諗下幾誇張？等燈，佢個燈設計得奇怪啲啦，唔係啲路窄，人多車多。7分鐘。呢度坑口站啊，開咗咁耐都仲係坑口站未喐過。係咯。唉，行路都過咗。後邊咧塞車塞到超級大塞車，冇得喐。係啊，舊荔灣咧就冇點喐過，即係西關啊。唉，芳村咧就變晒。前邊嗰度係立白中心。江邊嚟㗎啦，嗰度係就係嗰個藝術中心啊！
坐2蚊船可以過到嚟，呢個就係翻到嚟有蛋糕食。係啊，呢個係佢親手整㗎，係啊，唔係買㗎。係咪好驚人咧？一層一層嘅喎。係啊，我同佢買咗嗰啲士多啤梨俾佢都用唔着啦。係啊，哇！裏邊夾晒嗰啲，哇，3層啊整到。係咯。朱古力味。佢仲對呢個蛋糕好滿意，呢個可以攞出街賣，上邊寫個某某某生日快樂咪得咯。係。咁上邊係啲提子嚟嘅。佢攞咗啲俾同學食啦，已經。係，而家已經攞緊去俾同學食咯。半夜3更幾點啊？而家？唔係而家9點啫。9點佢攞咗個同學喺隔離，好近嘅。嗯。哇！你睇下，似唔似去生日蛋糕？蛋糕嗰啲咁啊？真係似生日蛋糕喎！唉，你睇下，好有心機搞嘅，搞呢啲。生日人哋生日我哋都唔會食嘅，佢可以下次邊個長輩生日，佢可以做個蛋糕去，哇！雞都唔食啊！你睇下，翻嚟仲食嚿蛋糕我哋，唔肥都難啊！難啊！我費事切咗佢嗰啲。係啊，佢翻嚟會唔會話點解少咗咁多㗎？哎呀！哇係！成個底座咁啊，搞咗一日㗎啦。我唔知搞幾耐，反正我哋出咗去食飯。係啊！哇！你睇下呢個。可以。幾多奶油？攞住把刀，攞把刀食啊！冇咩，攞隻羹食咯，去廚房。攞隻叉。攞隻叉食啊！哇！呢把刀。放翻埋呢嚿先，等等啊！攞粒提子食下，咁啊應該啲水果可以換成其他水果嘅。我買咗士多啤梨俾佢翻到嚟，得唔得？提子有提子味。唔係你自己整佢，攞啲靚嘅奶油。朱古力有朱古力味。呢度仲有一杯唔知乜嘢特飲，佢應該咧就喺呢個杯裏邊將啲奶油抹落去咯。啲奶油用剩嘅。呢啲係仲有抹茶粉，但係咧搞衞生嗰個就精彩啊！啲提子好食啊！整完幫唔貴啫嘛，要大淨劑。一樣嘢。睇過，佢會唔會好流咧？哇！你俾呢隻咧？損晒咁啦已經。唔雕。哇！自己整嗰啲奶油靚啲。係。因為出邊咧基本上都要混一啲植物奶油。如果作為一新手嚟講已經好唔錯啊！你話同聖安娜俾人哋一日做30幾個咁，梗係仲有啲距離啦。因為你自己整嘅佢就溝啲全植動物奶油咯，買啲靚嘅牌子。係。嗰啲好嘅蛋糕咧，好似食雪糕咁嘅，全部都係用啲奶油咯，嚟堆砌上去，都好肥嘅。抹茶味喎。仲有抹茶味係有，點解裏邊會有抹茶味嘅？哦，呢啲奶油有抹茶味。唔係啊，係抹茶嚟㗎。係咩？加咖啡啊，佢好似係降咗。咁樣溝。我食到有抹茶。好似係。咁啊，都有抹茶粉啊。係啊。最怕搞抹茶蛋糕。係，不過佢唔算太重味道。下次阿爺生日可以叫佢整一個。阿爺生日佢又唔整啊。有心機啊整。飽大。嗱，呢個就係佢本天書，整雪花、蝦餃皮、雪花酥啲最高機密嘅。